如果有一個投資策略啦，每個月啦可以幫你啦收息，一年啊隨時啊幫你啦增加咧6至12% 嘅潛在回報嘅話啦，你會唔會做呢？嗱，我會啦，我仲做咗20年添。冇錯，我講緊嘅係股票期權當中咧最簡單嘅應用啦 ，short call 或者 short put 啦，可能啊已經足夠啦大部分嘅投資者去用噶啦。咁關於 short put 啦同埋 short call 嘅一啲基礎嘅教學資訊啦，可以睇翻之前嘅一啲短片啦。我會將相關嘅連結咧喺留言區裏邊置頂噶。首先啊，分享個真實嘅例子先，大家去睇睇咧呢個案例啦。案例嘅主角啦，大概喺2-3年前啦買咗2318平安保險。咁呢段影片嘅拍攝時間咧係2025年嘅9月初。咁當時咧佢嘅買入價係50幾蚊㗎。咁啊事後望翻啦，絕對啦係買得唔好啦，因為買得唔夠平啊嘛。換言之，等咗2年幾啊都係冇乜升過㗎。咁但係唔阻礙呢個案例嘅主角賺錢喎。點解呢？咁大家可以睇睇呢一張圖啦。咁啊清楚睇到啊嚇，咁啊正股咧只係咧贏咗65000蚊左右嘅啫，咁但係衍生品咧就大概賺咗39萬。衍生品係咩意思啊？就係我哋所講嘅 short call 啦。咁呢個案例啦，俾大家睇到啦。你買入一隻股票，希望咧長線持有，咁但係短線咧冇乜升幅，冇乜表現喎。其實啦都未必需要好驚嘅，因為除咗有股息收之外啦，有部分股票咧仲可以 short call 收期權金，自製咧月有息收嘅效果啊。咁呢個案例啦，咁啊 short call 啦收咗大概39萬嘅期權金嘅，咁我當係3年去計算啦，即係36個月，平均啦每個月啦大概就有1萬蚊嘅額外收入啦。咁啊唔多嘅，咁但係好過冇啦。聽到呢度啦，咁我講得好似幾着數啊，係咪啊？會唔會覺得我呃人呢？放心，我呢個頻道嘅特點啊，除咗講一啲策略嘅優點以外咧，仲會不斷咁強調佢嘅缺點㗎。咁啊，俾大家個更加全面嘅睇法，咁啊，再自己判斷啦，學唔學啦，或者用唔用嘅。喺進一步啦講缺點之前啦，為咗避免有啲朋友仔冇睇過之前嘅系列，未知道 short call 係啲乜嘢，俾2分鐘時間我簡介一下，咁我哋繼續再講落去啦。咁啊 short call 通俗啲嚟講啦，就係 sell call 啦，即係賣出一個認購期權。咁有人 sell call，即係有人 buy call 啦。咁咩人會 buy call 呢？雙方咧點解要簽呢張合約呢？咁我哋可以睇睇呢一個模擬例子啦。咁啊，假設甲君啦係一個對沖基金嘅基金經理，咁佢沽空咗股票 A 啦，當時嘅股價係10蚊。咁啊沽空啦有機會賺錢，咁但係如果睇錯市，股價掉頭急升嘅話咧，同樣有機會輸大錢㗎。咁點樣防範呢個風險呢？咁啊甲君啦希望買一個保險，呢個保險就叫做 call 啦，認購期權。咁啊假設啦股票價格咧短時間內急升到20蚊啦，都唔驚喎，因為佢買咗呢個 call， 買咗呢份保險啦，咁佢就有權利啦以12蚊嘅價格買入股票 A。換言之，最多都係輸2蚊嘅啫。咁買保險啊，梗係要俾錢啦。咁呢份保險啦係叫做期權，而期權嘅價格咧，我哋叫期權金。呢度嘅例子咧，市值咧係0.5元㗎。咁呢個時候啊，咁啊月君佢係股票 A 嘅投資者，佢喺低位啦買咗一段時間㗎啦。咁佢心目中啊12蚊係一個理想嘅沽出價，所以佢決定賣出一個認購期權 sell call， 一來可以鎖定一個沽出價格啦，即係行使價12蚊啦。同時咧係可以收取期權金0.5元嘅，咁啊有一個額外嘅收入，兩手準備。咁啊股價真係升穿12蚊啦，對方嚟行使，佢就用12蚊去沽出啦。咁啊假設啦呢個股價喺指定嘅時間裏邊啊升唔穿12蚊嘅話啦，咁佢至少咧都有0.5元落袋，咁有一個收息嘅效果啦，類似。甲君啊同埋乙君啊可謂各取所需。咁啊甲君啦想防範風險，乙君持有股票啊，咁啊到心目中嘅價格啦就想沽出，咁啊到價唔到價都好啦，咁啊都有期權金咧多一份收入，咁啊即係叫做一個唔錯嘅方案啦，對佢嚟講。以上啊就係 sell call 嘅基本概念啦。咁啊注意啊，呢個說明咧對於細節係有所簡化嘅。咁啊比如話冇詳細提及佢係美式期權啦定係歐式期權啦，都冇提及月份啦同埋合約張數等等嘅細節嘅。反正都係一個模擬例子，咁但係希望可以俾到個基本嘅概念啦大家啦。short call 啦或者叫 sell call 啦嚇，咁啊看似係一個即係兩全其美嘅方法啦。咁但係必須強調一下，咁啊 short call 都唔係萬能嘅，
都需要睇翻實際嘅情況嘅。接下嚟咧，同樣係一個真實案例，咁但係就係一個做得非常之唔好嘅案例啊，一個好差嘅示範，俾大家睇清楚啦 short call 嘅缺點㗎。呢個故事咧就發生喺2025年嘅5月份，咁啊故事嘅主角啦就睇好6060眾安保險嘅前景啊，咁喺10至14蚊咧就開始買入嘅，咁啊合共啊大概8萬股，平均成本咧就大概係12蚊嘅。咁啊主角認為咧眾安保險啦未來啦會升㗎，而且係慢慢升，猛牛嚟㗎。咁啊亦都希望有一個額外嘅現金流，所以佢決定咧定期 short call， 一邊收期權金，一邊等升值。咁佢喺5月份啊賣出認購期權 short call， 行使價係14蚊，30張，即係3萬股啦。不過悲劇就嚟啦，6060眾安保險啦喺5月底嘅時候急升，最後啦仲原來爆出咗呢個穩定幣嘅消息啊！咁喺5月29號結算日當日啦，急升到21蚊啊！咁主角點算呢？冇辦法啦，因為賣出認購期權啦，咁啊就係將買入股票嘅權利咧賣咗俾對方，咁期權嘅買方啦就會嚟行使㗎啦。結果咧，主角啦喺5月29號收市之後啦，就要以14蚊咧沽出3萬股俾對方。嗱，留意啊，當時個市價係21蚊㗎，換言之，相差咗成7蚊㗎。咁啊，合共咧係21萬港元。咁你話即係心痛唔心痛咧？咁啊好彩，咁啊主角啦持有啦即係8萬股嘅，咁啊3萬股只係佢持倉嘅一部分啦，咁所以都係賺少咗。咁啊衰極啦都有幾十萬嘅利潤嘅。不過你有冇諗過，如果主角咧手上係冇股票而走去 short call 嘅話咧，情況係點呢？真係會輸死人㗎。咁我哋繼續啦上述嘅案例。咁啊假設咧主角啦喺5月份賣出認購期權，行使價啦14蚊，30張，即係3萬股，但係手上係冇貨㗎。而6060咧又一飛沖天去到30蚊。嗱，注意係假設啊嚇。咁啊假設嘅，咁啊期權嘅買方啦，咁啊肯定會嚟行使啦。換言之咧，主角就需要喺市場上面咧用30蚊啦買翻3萬股，再用咧14蚊嘅價格咧賣俾對方㗎。即刻話咧，馬上咧就輸咗16蚊㗎啦，咁啊合共啊幾廿萬㗎啦，即係為咗啦1-2萬蚊嘅期權金啦，輸咗幾十萬啊，咁啊真係有少少啦，咁啊贏粒糖啦，輸間廠嘅感覺啦。咁啊總的而言啊，咁我認為咧 short call 咧係好策略，咁但係都要識得去判斷啦，同埋審慎咁去做㗎。而且咧最好咧符合呢啲條件㗎。咁啊第一啦，咁啊要挑選翻優質適合長線持有嘅股票啦，呢個係根本。咁啊第二啦，都要觀察市況嘅。咁一啲大升市大牛市咧就需要暫停一下㗎啦。咁啊第三啦，必須有正股喺手啊，千祈唔好胡亂做槓桿啊。咁你有幾多股份喺手就 short 幾多 call 咧，咁啊啱㗎啦。咁啊技術上啦，教科書嚟講就係所謂嘅 cover call 啦。如果你認為咧今日嘅內容咧有少少價值嘅話啦，咁啊你又想繼續聽多啲點樣去即係善用期權咧，做到月月有息收嘅效果啦，邀請你訂閱、點讚同埋留言，簡單講一句支持，俾個動力我啦，咁啊繼續做相關嘅內容嘅。最後必須一提啦，咁啊呢個系列嘅目的咧係分享，不構成任何形式嘅意見㗎。而且用一啲咧相對過期嘅案例咧係故意㗎，因為我哋呢度咧係唔會俾即時嘅一啲所謂貼士嘅。咁如果你有興趣啦，咁啊繼續交流嘅話，咁我哋下條短片再見啦，拜拜。